Hello，咁多位，今日我嚟玩翻呢個 game 啦。Hello，今日我要挑戰25秒，你好。有金幣，避，what？ 好爽啊 ！Hello，咁多位早晨。哇死啦！冇啊，計步員冇啊，耶！我未死啊！原來我未死噶，哇！好爽哦，哈哈哈！挑戰25秒，5秒都好難啦，挑戰25秒。我之前最勁玩呢個21秒。會噴水嘅，啲水咁都打中我。OK。啲咩啊？又係噴水。想點啊？究竟？又係噴水。我避開完嗰個後上面有一個，好撈嘢，哇！連續4下啦。呢個仲難避啊，不過佢臨尾嗨死我做乜嘢啫？究竟？我唔玩啦，玩第二個啦。我出翻去先。我玩派對，我未玩過派對呢個模式。係咩模式嚟嘅派對？大家可以見到我個名叫做肥肉飯團嘅。係啦，我自己改嘅，係咪好好咧？好啦，嚟啦噃！有啲大聲，夠細聲少少啦。哇！勝利寶劍，砍斷他3命。你玩唔玩啊？未時間。試一鋪好唔好啊？你準備 ready start 咁樣嘅，點解？點解會變咗咁樣嘅？係咪輕機啊？哇！挑戰第二個，我上次玩過嗰個宇宙大爆炸，我挑戰俾大家睇。上次玩到好快就死過咗啦，好唔想玩呢個 game 隻口。8秒10啊！最佳試玩成績係，但好光咯！避開！點啊？咁樣我點樣睇到啊？呀！哦麥當勞吃下飯，咿呀咿呀喲，哦喂，哦麥當 ，yes， 8.93，yes，嚟啦噃，哦麥當勞吃下飯，咿呀咿呀喲，哦 grab，
咿呀咿呀哟，奧乜 grab 啊，奧乜 grab，咿呀咿呀哟。沒時間，沒事冇一起屙屎哦。奧麥當，奧麥當，奧麥當勞啊！如果大家中意我頻道，記得 like 我哋，然之後訂閱我哋，有副小組或者頻道，然之後撳埋鐘仔。下次片嘅見，記得訂閱主頻道，拜拜。